榴蓮 cheese， 好 creamy 啊！乜就係甜，直情甜到咧，都落到糖咁樣冇人出聲就得啦。哇，好都幾勁喎！喎，都好似食砂糖咁樣嘅。黐線嘅真係，非常。通常一個榴蓮幾多錢啊？斷稱㗎嘛。同埋咧，我覺得啊嚇，即係我哋呢啲唔係咁 pro 嗰啲咧，佢話乜嘢榴蓮冇牌子㗎嘛，佢就睇佢樣呢只係乜乜乜呢只乜，咁啊由10蚊1公斤開始，至到20零蚊咁樣咯。我都唔識分嘅，咁我求到見到佢幾 OK 啊，個樣 OK 咪。即係擺呢度。係咯。好啦，跟住食邊盒？咁少㗎？準備食得以後唔想咁樣，要節制。點解唔呢個啊？你啱攞出嚟嘛邊架？係啊，呢個話晒都開咗。好啦，呢個俾你啦。你食啦，食啦，唔好幾好食㗎啦。佢哋話中榴蓮。點解要加2蚊喎？呢個佢唔知我講個咩品種嚟㗎？因為呢個甜好多喎。好甜，但係啲佢中意食苦嘅，我都中意食苦嘅其實，但我唔識分，唔識點睇啊嘛。唔知有乜分別？甜唔甜啊？呢個冇呢個咁甜咯。甜咯嚇，睇個樣就好飽滿咯，嗰隻就實肉啲咧。哎呀，真係 creamy 到咧，甜到咧，真係好誇張。1蚊一嚿咁樣一嚿1蚊，係咪誇張啊？精緻。香港幾貴？喂，你呢啲咧好重稱嘅廚餘。我咁我食嗰啲廚餘哇！咁佢哋食，你覺得邊隻好食啲？呢隻都唔錯，我覺得。唔錯，清清淡淡啊！唔錯啊！而家等幾耐先呢個？其實得㗎，因為佢唔係好硬㗎，佢唔係雪咗冇 O 嘅。好啦，開，我就2嚿嚟嘅啫，咁得啊，啫。咁樣，好啦，分嚿細嘅啫。死啊！真係，仲要飲涼茶，我食夠細嘅。噔噔，第3盒，第3個品種，唔知係咩品種？我食嗰隻咧，又都食啲呢個冰嘅冰雪糕咁。我寫定晒啲名喺度啦，問完之後，你咪真係唔記得。係咪我哋開咗咧？最唔知大核定細核嗰條大核要咁樣咯，嗰時就。呢個好特別啊！呢個點解特別咧？圈中間。唔係，可能佢雪緊咧，仲係個 texture。我平時我係雪咗嚟食嘅，整個雪糕咁慢慢溶一路。係啦，個感覺又好特別。係咪超抵啊？可以啊！喺邊度買㗎？阿木腳街市。所以咧，我唔係好中意嗰啲都正所謂榴蓮鋪，你都係任佢開價，都話冇牌子睇，費事啦。但係街市唔同啊嘛，佢真係好多人買㗎嘛，佢唔呃佢哋去邊咯，啲師奶係咁。咁咪點咧？街市3個鋪啊，即係唔呃得人，你去意思呃唔到人。係啦，即係冇咁乜嘢啦。即係生果鋪，真係生果鋪嚟㗎。咁佢就係一橛係淨係賣榴蓮，一橛賣橙啊、桃啊嗰啲啦。OK。咁就係啦，冇乜問題啦。同埋咧，佢哋唔會收隔夜嘅。點解咧？咁就除非佢哋又好好咁樣啦，唔收㗎。因為我見佢哋咧，NTUC 都有賣㗎嘛，即係佢俾啲 contract 去買咯。我知係咁樣嚟嘅，佢就唔收㗎，唔收走㗎。即係另一間等間去買晒。但係如果佢賣嗰啲嘅價錢，即係話佢都仲有 margin 啊。有啲人哋退嘅，其實佢即係我諗佢賣22蚊1公斤。其實即係賣15蚊就得㗎，佢預咗人退。有3個可能你開咗已經唔要啦，嗰個人要再開個。係啊，得㗎。啲人真係懶蒲食客嗰啲。我決定食多半嚿呢個。真係甜。咁可能係最熟喎，可能你都係。做到唔同品種嚟㗎，樣樣攞啲咯。夠啦，真係。用呢個甜最甜嗰個。嚟畫上完美的句號，超甜嗰個真係，跟住就要飲苦茶，甜到好似食糖咁嘅，簡直嗰個係，絕對有咁嘅感覺。
咁你呢個咧再雪過，其實呢個都好靚啊！我唔知點解啲人唔要喎。即係我就咁樣睇啦，即係我會覺得係話啲人睇咩咧嚇，都會覺得佢係咯，爆核係咯，因為勁錢嘛，核多，但係佢又唔要喎。佢覺得冇咁抵同埋食。開出嚟唔夠香，佢哋又唔要咯。因為我行過嗰個咧，蛋撻店隔嗰啲，開幾個佢。哇！好攞命啊！呢個全部呢個係喎，呢個 in between 啊。嚇，係啊，好正啊！我呢個都。用個隔離會聞到，唔得嘅 no durian。好啦，收手啦。好好要有 self control，真係好好味。唔可以咁樣，夠啦，擺落隨緣啦。好好味呢個。係啊，呢個好特別啊，呢個嗬。真係 in between啊，冇佢咁甜，甜過佢，又冇佢咁軟，又軟過佢。係啊，我哋3種都有嘅真係。咁你咧就呢句擺落呢個一齊冰翻，全部都要冰啦。你唔可以聽日再食下，你最多只可以1個禮拜食2嚿，因為你要翻工。係啊，好驚。唔得㗎。好多人都係。收啦。你食得夠啦，唔得啊，唔得，食得一嚿唔得，唔好咁惡啦。self control。夠啦，佢係食慣啊嘛。self control 我都最重要。幾方便，因為唔可以影響人噶嘛，啲味道咁樣噶嘛。真係好勁，好掂嗰個。self control。好啦，攝影完畢。Hello，hello。